喂，Hello Old Souls，我想話咧，如果你而家係聽緊呢條嘅聲帶嘅話，你係咯，而且你仲係一個 multi-dimensional 有住 quantum consciousness 嘅 being。啲字詞啊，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無論認識定唔認識，明唔明白都好啦，甚至乎語言上面，你可能唔係最熟悉中文啊、廣東話啊或者英文啊，都唔係最重要㗎，因為呢啲嘅信息喺發放之前，或者係佢哋得以被產生啊，然後去發放咗出嚟啊。一來係個發放者嘅心念啦，當中嘅蘊含住嘅能量頻率啦，讓到你 being drawn to 嚟接觸到呢啲嘅信息啦。所以咧，你係有份去 co-create 呢啲嘅信息，讓到啲信息去接觸到你㗎。咁就係因為咧，呢啲嘅信息咧，當中蘊含住頭先講嘅啲能量啦、頻率啦，當中啲光碼啦、啲 light codes 啦，呢啲咧就係喺呢個無量嘅 quantum field 嗰度，呢啲嘅 light codes，呢啲嘅 frequencies，係喺一個嘅 quantum consciousness 嘅層面，喺一個嘅 soul level 嘅層面嗰度，我哋大家彼此係去共振到。係啦，而呢度都係一路做住呢樣嘢，就係嗰個嘅 remembrance 啦，同埋 resonance 啦，記起自己嘅一個 true essence 啦，你嘅 true essence 啦，同埋就係呢個 resonance 共振啦。呢句說話咀嚼一下，呢度冇嘢，唔係你嘅內在已經知道噶啦。呢度 simply 係一個 reminder 嘅角色，讓你去有翻嗰個嘅 remembrance。亦都讓你記得返 ，You are fucking limitless and powerful。因為your mind, your thoughts, your words shape your world。以及啦，各位 old souls， 好有可能啦，你會認為自己啦，或者係誤以為自己啦，或者係因為你嘅周遭不同的人事物講得太多啦，然後去讓到你摸到你去錯信咗，以為你自己嚟緊以下嘅狀況，同埋 labels， 包括但不限於，喂，你太 over 啦。你太咩啦？個咩自己 feel in 啊吓？喂，你太 we 混啦！喂 woo stuff 嚟噶喎，你 delusional 啊你！仲有啲咩啊？喂，你嚟撚晒地喎！咁下山數百啦吓，咁咧係都一啲都唔出奇噶。咧你要切記咧，所有你嘅 psychic abilities， 所有一啲你能夠係可以 authentically 咁做自己，全部都係一啲 cosmic gifts， 以及係你嘅 superpowers。你如果咩都唔記得都好，喺呢一度你要記得呢樣嘢先。